學詠春拳先要有一個意念，係一個字。我知忍啊嘛，係仇。詠春係以仇字為拳，要意志堅定，心狠手。開莊。呢個係叫做意志鉗。詠春嘅馬步係以身心力、腰馬合一，力從地起，拳由心發，清新靈活，飆馬派，敵手行橋須落馬。橋入三關任我打。你梗係教我定打我㗎？聽住，我哋詠春係有8手：飆、圈、夾、擋、滾、刮、監、伏。伸隻手出嚟。當你同敵人對峙嘅時候，你要把握機會，敵不動，我不動；敵欲動，我是。馬步喺功夫上係最重要嘅基礎，一定要練到攻守自如。如果唔係，好似你咁就冇晒重心。起身，嚟啦！八仙台係練詠春短橋嘅催打手，即係話當敵人攻你嘅時候，你唔能夠後退，你要移身射力，力打對沖，去食對方嘅中位。上嚟！師傅，咩事啊？冇嘢啦。我睇喺練武嘅人入邊，你算係最蠢嘅啦。唔係我蠢，係你教得我渣啫。我哋詠春係以掌揸，任何一個部位都可以進攻同防守。點解唔打我？你要記住，上場無父子，舉手不饒人。上嚟！好痛啊！哇，斷啊！休息下啦。哦，師傅啊，乜你啲腳打嚟打去都係下三路，冇上三路嘅？腳起咁高做咩啊？好容易失重心噶嘛，冇用嘅。好啦，佢撞咧就係死嘅，就只有你打佢，就冇佢打你。師傅，點為之實際嘢啊？就係你師傅我身經百戰，俾人劈翻嚟嘅經驗。哦，嗱，你就係戰績啦。哇，經驗豐富喎。豐富啊呢！嗱，女人型點解只能夠學短橋咧？因為佢身形細粒。當佢遇到一個身形比佢大嘅對手，大家翹手對撞，佢唔夠人撞嘅，佢一定要射對方嘅力，攝對方嘅馬，利用速度同密集打到對方。師傅，咁你咧？我大隻過女人型，所以唔需要顧忌對手嘅身材，大家翹手對撞，我可以連橋打入。通常高大嘅人拳係重，但係速度同回手係比較慢。師傅，你又咁快嘅？有幾多個好似你師傅我咁啊，大笨象咁嘅身材，馬騮咁靈活。如果你兩個師傅打，會邊個打贏啊嗱？哎呀，俗語都有話啦，同門技力勝身材，我使乜同佢打？砸都砸死佢啦！師傅，我打你嘅時候起腳咁點啊？你即管嚟啦。呢就叫做反應同識位。起身，打佢落個手度，再打，再打。打唔到咧，我點知你會縮後喎？
你第日同人打交嘅時候，人哋企樹俾你打咩？人哋只要向後一閃，你就打唔到啦。原因係因為你拳頭嘅落點習慣咗一定嘅距離，你要記住將目標集中點，而後開。師傅，你呢啲係咪詠出嚟㗎？你理佢係乜春啊？中意打到人就功夫。有冇事啊？哎呦！我而家打到你啦！我俾你打到我咁多錘，又有乜用啊？我捱得，仲有作戰能力。你應該攻人哋最軟弱嘅地方，就係眼、喉嚨同下陰。如果俾人擋到點啊？擋到，過嚟。哦，伸隻手出嚟，痛唔痛啊？伸翻嗰隻手出嚟。喂呀！痛啦！只要你打中對方，令佢受傷，你就永遠對住個傷口嚟打。你話啦，佢捱得你幾多下？佢啲咧就叫做打弱點。嚟啊！誒，講明先啊，唔准打我呢隻手㗎。來啦！